大家好，我係專迷11。收藏球板呢，我哋唔應該去盲目追求限量版嘅球板嘅。近幾年啦，限量版呢真係出咗好多種啦。咁由於產量少啦，我哋喺器材店買到機會呢亦都好低。有啲甚至誇張到呢，一出呢就落咗喺啲炒家手上邊。如果我哋想擁有一支呢，就唯有食炒價喺佢哋手上邊買翻嚟啦。呢一樣嘢真係令我哋非常之唔開心咯，亦都係一個唔好嘅現象嚟嘅。咁除咗限量版之外呢，就仲有另外好多原因呢，就導致一支球板係具有收藏價值嘅喎。今日要介紹嘅就係其中一種啦。呢支球板係由2004年推出到2006年，佢有咩事發生咗令到佢推出嘅時期咁短呢？而家就為大家講一講啦。呢一支球板呢，每一次我見到佢呢，都覺得佢充滿咗未來感嘅。佢就係 Butterfly 格林卡 UFC 碳啦。咁喺講呢支球板之前啦，我就講一講格林卡呢個球員啦，因為佢都係屬於上一代嘅球員啦，大家可能都唔係咁記得佢噶啦。格林卡1972年出世，身高咧唔係好高，只係1.68米嘅啫。本來咧佢係一個羅馬尼亞嘅運動員，後期入籍咗希臘。細個嗰時咧，本應咧佢係一個體操嘅選手嚟喎，到10歲先至開始打乒乓波。咁但係咁又冇咗佢成為一個好嘅運動員啦，佢最終都成為咗一個一線嘅乒乓球手。咁最好嘅成績咧，就係喺2003年啦至04年啦，2年連續打入男子世界盃嘅決賽。但好可惜，都係輸咗俾同一個人，嗰個就係馬林啦。唔知係咪呢個原因啦，所以咧 Butterfly 幫佢推出嘅球板係銀色嘅，可能係因為佢攞咗銀牌啦。咁好啦，講完佢嘅資料啦，咁我就開始講呢塊球板啦。當時 Butterfly 推出呢塊球板嗰時咧，佢花咗好多心思啦，用咗好多新嘅技術啦，好多新嘅元素喺裏邊嘅。咁我逐一為大家講下啦。就先講佢嘅 Timecard ULC 碳啦。咁喺呢種碳之前咧 ，Butterfly 所用嘅碳咧都係一啲編織碳嚟嘅。咁編織碳嘅缺點就係手感會比較木啦，同埋比較硬嘅。UFC 碳咧就係一支單向嘅碳嚟嘅喎，咁佢嘅手感會比較柔和啲啦，而且又不失碳素嘅速度，係一個好好嘅素材嚟嘅。但係唔知點解啦 ，Butterfly 只係推出咗幾支用咗 UFC 碳嘅板，就冇再出啦。有啲可惜嘅。咁呢支球板啦，一望落去，我哋覺得佢最搶眼嘅就係佢面材上邊呢層金屬焗漆啦，真係好靚。咁呢層金屬焗漆除咗靚之外，其實係有佢作用嘅喎。咁我就為大家講下啦。2004年呢年啦，咁其實咧我哋仲可以用快速膠水嘅喎。咁好多球友都可能記得當年嘅啦。我哋打波之前有個指定動作嘅就係灌膠搽膠水啦。咁搽膠水嘅作用就係令到塊海綿膨脹啦，令我哋踢球速快啲啦，拉波衝啲啦。咁除咗灌膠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進階版本嘅喎，嗰個就叫做焗膠啦。焗膠係啲咩咧？就係我哋搽咗塊速膠水啦，之後咧就將塊膠貼咗喺一塊玻璃上邊。咁呢啲有機揮發物咧就全部咧就向前谷啦。咁咧個海綿咧就會膨脹得更加厲害嘅喎。而呢層焗漆咧就有咗呢個作用啦，令到一啲有機物全部都淨係可以向前，冇得向後。所以咧就將呢個灌膠效果達至頂峰啦。咁除咗呢個焗漆之外咧，呢塊板仲有一個新嘅嘗試嘅喎，就係呢個手柄啦。佢哋就係叫佢做插壁手柄。當年咁插壁手柄咧，即係我哋所講嘅入榫啦。咁咧佢會令到塊板咧拉波時咧個擺動更大啦，咁拉出嚟嘅二跳更厲害嘅。咁由於佢擺動會好大啦，所以呢塊板據說咧係好易喺呢度斷開嘅。咁一支咁好嘅球板啦，咁佢到底發生咗啲咩事會停產呢？個答案就係因為佢犯咗規。喺 ITTF 嘅規例裏邊啦，球板嘅面材必須為木材。咁由於呢塊板佢上咗一個咁厚嘅油漆啦，我哋完全睇唔到裏邊係啲咩嚟喎。咁佢裏邊嘅面材係咪木材咧，就會成為咗一個疑問啦。咁有第二點嘅喎，球板結構設
纖維同木嘅比例係有一定嘅規範嘅。由於佢上咗呢個咁厚嘅漆啦，仲唔止喎，佢喺手柄嗰度都包實晒，完全睇唔到結構嘅喎。咁喺結構成疑嘅情況之下，咁又斷定唔到佢係有幾多 percent 係木材喎。咁支球板縱使後期推出咗一個薄漆版本，木紋係若隱若現嘅，但係都解決唔到呢個問題。咁最後咧，呢支球板咧就唯有停產啦。咁最初咧第一年咧，呢支球板推出咧係只係推出咗1000支嘅啫，第一版。咁咧就附送一個細嘅鎖匙扣喎，鎖匙扣個樣就同佢一樣樣嘅喎。咁如果大家收到嗰個鎖匙扣咧，就好好珍惜啦，因為佢並唔係一個普通嘅鎖匙扣，而係只係生產咗1000個嘅限量版本。咁呢個球板啦，淨係出咗 ST 同埋 FL 兩種柄啦。咁我係一個中職球員，咁就無緣去使用呢支球板啦。咁我唯有望住佢，覺得佢靚，又冇得用啦。咁好啦，同大家介紹完格林卡碳啦喎，咁同大家講下其他嘢啦。咁每年世乒賽啦，我哋除咗有好波睇之外咧 ，ITTF 其實有好多其他嘢要做嘅喎，就例如開會啦。咁不同人員有不同嘅會要開，例如裁判有裁判嘅會要開啦，器材生產商咧就係器材生產商嘅會要開啦。但係咧，器材生產商嘅會咧，唔係個個器材生產商可以入去嘅喎，係要俾咗會費先入得去嘅喎。咁我啲朋友啦，有器材生產商又俾咗會費，咁咧就可以入去開會啦。咁每年咧，當佢哋開完會之後咧，我就問佢哋究竟今年有啲咩新嘅嘢去俾大家知道啊？有啲咩新嘅規例將會推行啊？有啲咩新嘅發展咁樣啦？咁咧，譬如呢個彩色膠皮啦，喺好多年前咧，其實係由香港乒總去提出嘅，當時只不過提出要用綠色膠皮嘅啫。咁後來就修改咗，用其他幾種顏色啦。咁其實幾年前咧，我已經喺個 Facebook 度同大家講咗噶啦。咁有一年喎，有一個好得意嘅動議嘅，就係咧規範球板嘅彈性。佢就有個儀器啦，就有個波從高處滴落之後反彈翻上嚟啦。咁佢就有一個指標，如果個波高於呢個指標嘅話咧，就代表呢個球板過彈就犯規啦。咁喺呢年之後咧，唔知點解 Butterfly 咧就將佢好多嘅 T5000 球板咧就落咗架啦。可能係驚呢個規例嘅原因啦。咁但係過咗咁多年啦，都唔見呢條規例有實行，就應該係呢個規例喺呢個執行嗰時咧係有一定難度，所以冇再理佢啦。咁有一年咧，有一個好得意嘅事發生咗喎，係關於一支球板嘅。咁為大家介紹一下啦，就係呢支 Butterfly 用竹做面材嘅球板啦。咁其實竹球板咧喺好耐之前啦，國內已經好多品牌有用呢啲咁嘅材料噶啦。咁但係去到 Butterfly 呢啲咁高級嘅品牌去用咧，當然會就矚目啲啦。咁當時咧開會嗰時就有一位仁兄就對竹呢個素材咧就提出咗質疑，佢就係 Woodhouse 嘅 Thomas 啦。佢就引用咗大英百科全書嚟解釋竹並唔係木材，而係一種草本植物。咁佢用到大英百科全書咁厲害，咁大家都無從爭拗啦。咁卒之咧就決定咗竹呢種物料係唔可以用喺球板嘅主體上面啦。咁從此咧呢支球板就停產咗啦。咁但係咧國內咧有其他品牌咧都會繼續出喎。咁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因為咧原來佢哋開會決定嘅嘢咧係唔會寫落去規例度嘅喎，只係會列入一個指引啦。而個指引咧就會通知佢有開會嘅會員。咁可能國內有啲品牌冇去開會啦，亦唔係佢會員啦，所以就冇收到通知，所以就唔知道其實係犯規噶啦。咁一支絕版咗嘅收藏，同埋有故仔嘅收藏，幾特別嘅。咁好啦，今日為大家講咗3支板啦。咁板就講完啦。我個 channel 都過咗幾集啦。咁亦都收到好多朋友喺 Facebook 啦，甚至喺 YouTube 嘅留言。咁有啲嘢想我介紹喎，例如有個朋友咧就想我介紹我乒乓球板以外嘅乒乓球收藏。
可能佢知道我其實都收咗好多其他有關乒乓球嘅嘢嘅。咁好，我會喺以後嘅集數咧，為大家介紹好多其他嘢，波啊、篇啊乜都會有嘅。咁又有其他嘅朋友啦，就好想睇一睇呢啲 Butterfly 特注喎。可能當年咧，大家都喺冇乜心理準備之下咧，Butterfly 特注就停產咗啦，大家都會對佢念念不忘。咁咧喺我整理完資料之後咧，我就會大家講下 Butterfly 特注嘅所有資料噶啦。咁係啦，大家記住 like 啦、subscribe 我啦。你哋 like 嘅 subscribe 咧，就係對我嘅支持，令我更有動力去繼續做落去嘅。咁今日時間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下集見，拜拜。